位，欢迎收睇《夜新闻》。天文台喺晚上9:15挂起三号风球。天文台喺晚上9:15悬挂三号强风信号，预料本港平均风力每小时41至62公里。喺晚上10:30左右喺荃湾附近登陆。一个热带低气压喺晚上11:00集结喺天文台西北大约12公里，预料向北移动，横过新界西部，时速大约20公里。我哋记者吴远军咧，而家喺旺角嘅。吴远军啊！咁外面嘅天氣睇嚟咧，而家唔係咁差。咁究竟天文台點解突然間掛起三號風球咧？咁其實出邊呢個情況咧，真係唔係好差嘅啫。咁冇乜雨，咁亦都係冇風嘅，咁完全咧係冇打風嘅跡象㗎。咁而喺旺角呢一度咧，平時就好多好旺咧，都係好多人㗎。咁但係今日咧，依家咧就可能係夜啦。咁加上今日成日咧天氣都係麻麻地，咁所以咧人咧就係比較冷清㗎。咁至於咧點解天文台要咁急咧掛起三號風球咧？原因咧就係因為今晚咧喺大嶼山南部嘅對開海域咧，咁有個熱帶低氣壓咧係突然之間形成咗，而且係好近香港，所以天文台要在短時間裏面就是掛起三號風球的。不過天文台就說相信要掛起八號風球的機會就不是那麼大。由曾楚群報導。天文台說三號風球掛得這麼急是由於這個熱帶低氣壓相當罕見。由於一個這樣的熱帶低氣壓在這個陸地附近的海面這麼近來形成是非常之罕見的，而這樣的情況呢佢相當之接近香港，所以天文台經過考慮之後，為住市民嘅安全着想，決定直接懸掛三號風球。咁而懸掛八號風球嘅機會係相當之低。這個低氣壓嚟得快，去得快，夜晚10:30已經喺荃灣附近登陸，風勢逐漸減弱，市區風勢同雨勢亦都唔係特別大。市民如常趁住星期日晚出去行街食飯。不過女人街有啲攤檔就趕住收檔。老細老細，你知而家三號風球啊？唔知喎，突然間掛我都唔知。係咯係咯，突然間掛我。咁你要收貨？係咯，咁你要趕住收貨咯。係啊，唔係驚個風大咧，成日吹啫，啲家伙吹大啊。好啊，可能掛得急嗰陣有啲事可能。係啊，我哋冇準備啊嘛。喺柴灣，一個建築地盤嘅棚架部分抵受唔住強風，搖搖欲墜。一段小西灣道要封閉，冇人受傷。天文台話，1993年嘅時候，亦都曾經試過由強烈季候風信號直接懸掛三號風球。有線電視記者曾楚群報導。雖然天文台說掛起八號風球的機會就不是那麼大，不過不穩定的天氣仍然會影響本港的，所以市民要留意天氣情況。而明天要上班上學，市民明早就要留意電台電視台的廣播了。我們的報導是這麼多，交回有線新聞中心。